香港人對深圳嘅美食發掘到係乜嘢嘅程度呢？竟然全部都係香港嘅食客喎，260幾蚊，跟住有咁多個唔同嘅餸，個人頭有個鮑魚飯，仲有埋車票俾你返香港喎。如果你食飯嘅話，仲可以免費打添。喺深圳，如果揾啲平靚正嘅美食呢，你就睇下邊度多香港人去就啱噶啦。今日我哋去食一間呢有38年歷史嘅酒樓，全部都係手工現做嘅，冇預製菜嘅。呢一度呢，仲有另外一個方便之處呢，就係離口岸好近啊，喺個文錦渡嗰口岸咧行過嚟呢5分鐘。咁聽講咧呢一度呢，除咗點心之外啦，又有燒味啦，仲有火鍋食添啊，又可以唱 K 啊、打牌咁樣嘅喎，好似話呢好鬼抵嘅喎，一入去睇下先。佢哋啲點心咧，全部都係好大隻嘅喎。我頭先聽佢哋講啦，做咗38年，都係堅持咧，都係用啲師傅咧自己喺度整嘅，現叫現做啊！我發覺咧，全深圳啊嗰啲餐廳咧，全部都好捲嘅，好誇張嘅，260幾蚊4位，每人幾廿蚊，有鮑魚食我哋睇下，有啲唔同餸。深圳咧呢啲餐飲咧咁捲咧，益晒我哋啲食客。佢個鮑魚咧，已經炆得都幾腍嘅啦。個鮑汁味都幾香，跟住你再諗埋個價錢，性價比之王。試下佢哋嗰個酸菜魚先啦。佢哋嗰個酸菜魚咧係用嗰啲鱸魚啊，都比較滑㗎。夠晒酸。我試下佢嘅皮棚鴨先嚇。佢個酥香味咧都做得幾好。即係有時咧，我都驚啲鴨咧嗰陣鴨酥味㗎嘛。但係咧佢呢個咧係冇嘅，有少少個焦香嗰個味咁樣嘅，唔錯。嗱，我套餐裏邊咧仲有呢一個雞湯六羊菌啦，仲有個炒青菜啦，260幾蚊，跟住有咁多個唔同嘅餸，個人頭有個鮑魚飯嘅話，呢啲咁嘅性價比真係邊度揾啊？試下佢哋嘅蝦餃先，嗰啲蝦全部咧都係好新鮮嘅，仲要大大隻啊！呢個抵食啊！你個燒賣咧，即係現做咧係唔同啲啊，嗰個味咧係香啲嘅。頭先我聽佢哋講咧，就係全部都係香港師傅嚟嘅，全部都係我平時香港食開嗰啲味嘅。而家咧係咪好興咧食呢啲紅米腸㗎嘛？我去索一身，呢個都幾唔錯喎！呢個迷你菠蘿包咧好可愛啊！哦，佢裏邊原來有餡嘅喎，奶黃菠蘿包喎，呢個係。即係深圳食嘅燒味咧，同香港食嘅燒味係唔同味噶嘛。但係咧喺呢一度咧係香港嘅味嘅。呢一度咧有啲師傅咧跟咗佢哋幾十年嘅，都係整翻香港嘅燒味嘅味。哇！呢個咁大嘅煎堆，頭先就話啦，你唔食飯嘅話咧，齋嚟去一啲麻雀啊咁樣坐下嘅話咧，300蚊12個鐘任打。如果你食飯嘅話，仲可以免費打添。如果你多人嘅話咧，佢仲有啲房咧係可以唱 K 添嘅喎。呢個送俾你嘅。哦，好好。喺度消費就可以免費食。哦，食飯仲有埋車票俾你返香港喎，本身就已經係好高嘅性價比啦，再送埋啲巴士券俾你，咁真係超高性價比喎。下一集更精彩。